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10月25號，我係 Anna， 去咗將軍澳坑口試呢個88蚊嘅泰式咖喱農夫包軟殼蟹午餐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喺港鐵坑口站 A1 出口蔚藍灣畔搭扶手電梯過天橋去東港城。位於2樓嘅呢間就係泰國婆，係食泰國菜嘅餐廳嚟嘅。餐廳新開張唔係好耐，但係喺 OpenRice 嗰度呢都幾有好評嘅。餐廳都算大間，佈置得幾有泰國 feel 嘅，但係呢座位就比較逼夾。播嘅泰文歌都幾抒情悅耳嘅。lunch 同埋 tea set 呢有好多款選擇嘅，價錢都唔貴嘅。供大家作為參考，都可以用 QR code 落單嘅。今日特登嚟試下佢88蚊泰式咖喱軟殼蟹配農夫包嘅，上台都聞見好香咖喱味，賣相都幾靚仔。今日呢係嗌咗泰式嘅咖喱蟹，泰式咖喱軟殼蟹農夫包嘅。而家呢就試下好唔好味咯，喺個賣相呢好似都幾靚嘅喎，有濃濃嘅咖喱醬啦，同埋呢啲軟殼蟹好似都炸得幾靚，都幾大件，同埋呢吉落去已經知佢好脆，好香濃嘅咖喱醬。一上台咧，已經聞見好香嘅咖喱味，配埋呢個塊包咧係相當之唔錯嘅。跟落去嘅農夫包聽到沙沙聲咧，都知道係焗得好香脆嘅啦。軟殼蟹咧都炸得好香脆嘅。我而家咧就試下好唔好食先。農夫包咧沾滿咗濃濃嘅咖喱汁咧，都好惹味。但係可能落得太多呢，就比較腍同埋鹹咗啲。呢個軟殼蟹呢，炸得都好香脆嘅，加埋咖喱汁一齊食呢，都好惹味好食。軟殼蟹呢個份量都幾多嘅，由於沾咗咖喱汁嚟食嘅關係呢，如果食得太多呢，就會漏。炸得香脆嘅軟殼蟹配埋呢個濃濃嘅咖喱汁一齊食，相當啱配。外脆內嫩，野味好食。濃濃嘅咖喱汁呢，椰奶嘅香味係唔夠嘅，但係都野味好食。配埋法式農夫包，農夫包都唔錯嘅，都幾香脆，同埋入邊呢都軟熟嘅。咖喱汁呢就調校得結咗啲，點埋呢個野味嘅咖喱汁一齊食呢，味道好好，十分之飽肚。咖喱汁嗰度呢都有啲洋葱啊，同埋青葱啊，仲有紅椒，紅尖椒嘅，連埋加一呢就食咗97蚊，都相當飽肚好食。以下係今日餐廳嘅 menu， 供大家作為參考嘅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